2025菲氏家族秋冬新裝發佈會。Hello 啊，大家好，又見到我飛返嚟，就知道秋冬季又嚟臨啦。咁當然就唔少得我飛妮妮啦。今年我哋依個前設嘅舞台用咗一啲雜藝嘅燈籠，大家注唔注意得到呢？仲有呢，就係代表秋天嘅南瓜啦、稻穗啦、落葉杉同埋楓葉燈啦，都係咁樣去搭我哋嘅前設舞台出嚟嘅。大家覺得係咪好有中秋嘅韻味呢？睇完呢個咁好睇嘅前設舞台之後，咁就睇睇我哋呢次嘅創意靈感啦。今次我哋嘅創意靈感源於花意森林秋收嘅另外一面，有山啦，有稻穗啦，仲有香港特色嘅落葉杉，真係非常之靚啊！今年我哋嘅衫嘅設計呢，都係遵循將自然着喺身上呢個理念喎。同時呢，加入咗一啲秋色嘅元素啦，亦係華服社嘅新中式啦，同埋旗袍非常之有意境噶喎。睇完咗呢個咁靚嘅前設舞台呢，亦知道咗我哋今次設計衫嘅理念啦。咁之後就大家快啲嚟跟住我嚟睇睇呢次萬眾期待嘅展示舞台啦。我哋都知道華服社每一次嘅展示舞台都係非常之有意思嘅，今次都唔會例外啦。所以都係請大家一齊去睇睇咁好睇嘅秋冬展示舞台啦。今次呢，我哋嘅舞台呢，就選用咗花葉客檔設計嘅燈籠啦，同我哋嘅設計嘅 3D 楓葉樹啦，運用咗圓形嘅台啦，而且仲加入咗氣球，打造咗我哋嘅秋天舞台，係唔係非常之有氛圍感呢？睇完咗呢個咁好睇嘅舞台啦，咁事不宜遲啦，咁首先請出我哋嘅花兒家族進行新裝嘅演示啦。而家大家睇到嘅分別就係花兒家族嘅小伙伴啦，佢哋嘅衫都有唔同嘅花啦，亦都有唔同嘅名啦，咁代表唔同嘅寓意啦。咁花兒家族今次嘅衫嘅系列嘅名呢，就叫做碎花系列。咁我同大家介紹一下啦，咁大家睇到嘅最左邊嘅花菲菲呢，嗰個衫就叫做繽紛花花啦，咁係因為由唔同嘅花嘅點綴啦，而花妙妙嘅係五彩花花啦，係由唔同嘅顏色組成嘅，而花咪咪嘅就叫做桂花飄飄啦，因為佢嘅衫係桂花啦，咁寓意呢就係繽紛燦爛、自由快樂咁意思嘅。之後出場嘅我哋就見到花絲絲同埋花貝貝啦。咁樣呢，我今年呢扣上花絲絲嘅衫嘅時候呢，就會用咗波點啦，因為係想花絲絲呢就快樂一啲啦。咁而花貝貝呢，我就採用咗小蝴蝶啦，配合佢活潑嘅性格啦，所以佢哋嘅衫呢就分別叫做波點花花同埋蝴蝶花花啦。咁寓意呢就係開開心心嘅。咁之後我哋而家睇到嘅呢，就係我設計嘅花兒家族男生系列啦。咁今年就採用咗稻穗同埋繁星作為嗰個衫嘅設計嘅。今年呢，花琪琪嘅衫呢就叫做稻穗綿綿啦，咁花吉吉呢就叫做繁星點點啦，寓意呢係秋天滿滿嘅收穫同埋享受自然嘅喜樂。而今年呢，我同飛芬妮嘅衫呢都好有特色喎，都係運用咗華服社一貫嘅風格啦，又係旗袍啦。咁我哋嘅衫呢，今年就叫做華花系列。今年我嘅衫呢，就係用咗魚尾菊同唔同嘅花花啦，所以就叫做順麗花花啦。而飛芬妮嘅呢，即係用咗幾種唔同嘅草同埋菊花啦，所以佢嘅叫做秀麗花花啦。咁寓意就係平淡是福嘅。咁今年呢，我哋嘅程氏家族嘅衫呢都好有特色啦，咁用咗唔同嘅花同埋草啦，咁所以就叫做星花系列嘅。咁婷婷紅嘅呢就叫做繁枝點點啦，咁晴晴紅嘅呢就叫做星華花花啦，咁程舒舒呢係溫暖花花啦，而程影影呢係淡雅花花嘅。咁呢啲衫都襯到佢哋嘅性格啦，咁寓意就係累積落嚟呢咁樣溫暖社區嘅。
開心嘅時間呢，總係過得特別快嘅。咁隨住呢程氏家族嘅衫呢介紹完之後呢，我哋今次嘅菲時秋冬發佈會呢都結束啦。咁我哋每一次都為大家帶嚟唔同嘅舞台體驗啦，同埋新裝發佈啦。期待之後我哋都好快再同大家見面啦。再會。